一陣如果你肚屙嗰陣時，屙噗噗蕉咪匿埋，我幫佢睇水咯。但係我哋唔去二號碼頭啦。扭親啊！係啊！伸直隻腳。我唔想坐，我唔想坐喺度啊！伸直腳先啊！伸直隻腳。喂死咯！唔係呢度一路直落咩位先？呢個位錯㗎，而家佢指住呢個位咧，就係而家呢條路嚟㗎。喺我頻道開始嗰陣時，我都會隨着一啲季節咧去玩啲好玩。咁而家踏入秋季啦，又係我個頻道開啟新嘅一頁。每年夏天我都會落水，秋天、冬天我都會去露營行山。今次我玩呢個咧係我個頻道嘅新嘅項目。咁我嚟緊今日會發生咩事，會見到啲咩嘢咧？我都好希望將我呢條路線分享俾大家。唔講咁多啦，快啲走啦！喺呢條片先撳呢個訂閱，陸續會有好多精彩嘅片，第一時間通知大家。今日我就諗住去大嶼山嗰度行山，約咗個朋友咧9點半鐘咧就喺東涌嗰度出發。咁我就諗住提前少少去食啲嘢，食個早餐先。但係我喺市區上地鐵嗰陣時咧已經係8點半。哎呀，又搞到啲時間咁鬼問。我呢個 friend 啊，只要遲少少咋，都會俾説話我聽㗎。我喺荔景站轉東涌線嗰陣時咧，差啲坐錯車，坐咗一架終點站係青衣啊！好在我及時即刻落車咋。我上到去東涌線嗰陣時咧，已經係8點50分啦，死啦！去到食埋早餐，唔知9點半出唔出到發先。終於9點08分到咗東涌站啊！準備出閘飛奔過去食早餐。如果我想問咧，美心大家樂嗰啲係邊個位啊？即係快餐嗰啲嚟。係啊，係咪呢度？如果唔係去商場裏邊，浦東商場咧，啲商場咧，你行到最入最篤篤嘅。呢條天橋過去，我呢個就係浦東。OK， 好，唔該晒，唔該晒。咁我就用最快嘅速度去揾我早餐。哇！我要上電梯，再要行過呢條天橋，仲要穿過呢個商場。喂，究竟喺邊啊，大佬？啊，終於揾到我早餐啦！我嚟到呢度咧，我就最中意食呢個 F8 魚柳雪錯絲米。呢個伯伯好慢啊，我等咗佢好耐啊！如果係 F8 熱奶茶雪錯絲米，好唔該晒。哇，撞鬼你喎！今日呢度咁 Q 多人嘅，好在俾我揾到個位。只要我個早餐出得快，我就可以食得快。呢個就係我揾快餐店嘅原因咯。而家係朝頭早嘅9點19分，距離我個 friend 到達嘅時間仲有11分鐘，我就剩翻11分鐘嘅時間食呢個早餐咋。我頂你個肺，我真係快啲手啊！搞掂，食完9點30分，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就打俾我個 friend 啦。佢仲有幾分鐘先到，咁我就先買定一啲嘢食呢，喺我行山嗰陣時肚餓可以填一填個肚嘅，同埋補充翻啲能量。水呢，我已經足夠㗎啦，我一共有3.5 litre 喺我背囊嗰度。咁我最後呢，買咗一包餅乾同埋一包堅果果仁。呢啲堅果呢，又輕便又可以提供好高嘅能量，同埋1罐咖啡。買完嘢接咗我朋友之後呢，就出發搭車去行山個起點嗰度啦。今次我哋出發呢嘅起點就喺鳳凰徑嘅4至5段。呢個位置喺東涌站嗰度呢，坐23號或者係11號嘅巴士呢，大概40分鐘左右就去到紅圈呢個位置啦。最後啦，我都係揀咗23號嘅巴士，就喺東涌地鐵站出嚟穿過巴士總站後邊嗰度。如果大家真係揾唔到嘅話呢，上 Google 一搜就揾到噶啦。唉，話9點半出發，搞到10點半先上到架車。而家係朝頭早10點48分，架車先行得一半嘅。行翻落去 ，OK， 唔該晒。唉，真係瀨嘢啊，搭過咗站添。我哋坐過咗站啊，佢話過咗噶啦已經。咪行翻落去咯。唉，今次真係大懵啊！而家係10點10分，行翻轉頭，我哋起點嗰個位大概500米左右。咁我而家開始計時，開始計我今日一共係用咗幾多時間，爬升咗幾多，一共行咗幾多公里。哇！一落車之後呢，行呢段路呢，我非常之開心啊，因為好耐冇行過山啦，今年係第一次。我哋大概行咗10分鐘左右，翻嚟呢個 T 字路口啊，就係呢個鳳凰徑。後邊呢個牌鳳凰徑呢，就係我今次嚟嘅起步點啊。其實頭先呢，我就坐咗大概40分鐘嘅車。唉，我唔同大家講咁多啦，而家開始去啦。今次我呢條路線呢，就係喺鳳凰徑嘅第5段 L035 上去。呢條路線呢，第一個站呢，就係姜山。跟住我哋會通過萬丈步營地，再下一個就係牙鷹山。喺萬丈步到牙鷹山呢一段呢，哇，好鬼辛苦啊！仲發生咗一啲事情，哇，搞到我都係幾驚同埋幾牙煙。跟住再從牙鷹山咧行到落去海邊2號碼頭附近，
最後咧再去翻上邊咧，向住大澳方向為終點站。嗱 ，Google 顯示呢條路咧大概9點幾公里左右，但最後咧我睇翻我記錄咧，一共係行咗13.4公里。而家我哋由呢度開始，大概行2公里左右，上到去上面姜山就係我第一個嘅點啦。其實呢條路我未行過㗎，我只喺 Google Map 嗰度揾嘅啫。我哋應該係上見到呢個牌，我哋應該係去右邊上，就向住萬象步方向行。咁其實一路行啦，我隻錶都係計住我係行咗幾耐啊，幾多公里啊，爬升幾多啊。我呢段路一開始呢，即係比較上斜嘅石級嚟嘅，即刻挑戰一下你嘅氣力啊！如果大家真係好幾個月或者係過咗好長時間呢，都冇行過山呢，就行山之前多做一啲熱身嘅運動，或者提前幾日落 gym 嗰度做少少腿部同腰部嘅肌肉訓練。咁啱我朋友咧就冇做呢啲嘢啊，所以佢一開頭嗰段咧就比較上辛苦少少。其實如果你而家覺得好辛苦咧，其實你行半粒鐘 OK，因為咧你記得上次我哋行獅子山咧，哇！獅子山真係辛苦，我次次行都次次都咁辛苦。但係獅子山你記得上次我係行咗大概唔到一半到，我其實我面都青埋啊！但係跟住我行耐咗之後咧，條氣順咗咧就冇事啊！我仲要之前嗰日係飲咗酒定係夜瞓啊嗰日。哇！呢啲爛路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嘅，非常之有意思行呢啲路。行下行下，佢竟然話肚痛喎！一陣如果你肚屙嗰陣時，屙噗噗蕉咪匿埋我幫佢睇水咯。嗱，行山呢啲位咧，我係最就忌嘅，因為好多樹喺側邊咧，封住晒，又冇乜風吹過嚟咧，又焗。所以我嚟到呢啲地方咧，我都會盡快去路過呢啲咁嘅地方，喺翻啲空曠嘅地方就會舒服好多。而家我哋行到嚟呢個山腰嘅地方啦，大家行咗幾百米度啦，已經係爬升咗100米㗎啦。但係而家休息一下，做一做 warm up 先之前嗰段，因為已經好耐冇行啦，我差唔多成年幾冇行過山。但係呢度啲風景真係好靚啦，已經。而家我哋喺呢度望出去咧，已經見到一部分嘅海景啦。但係今日啲天氣咧都係有少少霧咧，我望到好遠嘅地方咧都係望得唔係太清楚。咁希望一陣去另外個地方咧會係清楚啲、靚啲啲風景。行到咁上下，我就係時候將我袋裏邊嗰條管攞出嚟，就方便我行緊山嗰陣時就唔使特登除低個背囊拎水出嚟飲。Hello，Hello，Hello 啲風景開始嚟啦，靚啦，但係都仲係有少少霧。我哋上咗一段爛路、一段樓梯級之後呢，就嚟到呢一個平路，俾你去緩和翻，慢慢輕鬆翻一小段先。咁可能一陣會遇到一啲好斜、好難行嘅山路啊。係喎，而家已經係喎，上面呢度已經係斜嘅呢個位。我諗大概都有冇40度呢度？差唔多40度啊！我哋大概用咗半個鐘頭嘅時間嚟到呢個算係山其中一個山頂嗰個位呢，就係 L037嘅位置。呢度兩個嘅風景都係非常之靚噶。喺我呢度望到呢個成個無敵海景。咁另一邊呢，就係頭先我哋上嚟嗰個位置啦。咁我哋經過 L037之後啦，我睇翻我隻錶，我哋係一共行咗1個鐘頭嘅。咁中間係有一段路係我哋搭錯車要行翻轉頭，同埋頭先中途我哋休息咗10分鐘。我越上越高，個 view 係真係非常之靚，越嚟越靚啊！但可惜今日有霧，睇得唔係太清楚。我哋已經行咗差唔多3公里嘅路，爬升咗220米㗎啦。我哋已經去到鳳凰徑嘅第5段 L039啦。咁我哋連埋休息咧，行咗差唔多接近2個鐘頭，爬升咗270米，前後係行咗3.4公里嘅。行到呢一段啦，體力都仲有好多，因為可能平時我都係有運動啊，同埋近排我都會做一啲腳嘅肌肉訓練嘅，所以比起以前咧，啱啱入季咧開始行山嗰陣時，就會冇咁辛苦，同埋容易啲去適應咯。
哇，好靚啊！呢個位，你喺左邊呢度係海嚟嘅。哇！我哋要繼續行呢啲咁嘅爛路啦。嗱，而家我到達咗姜山啦，我就顯示係453、54米嘅。咁咧，其實咧我隻錶咧就有少少偏差嘅。咁呢啲電子係咁噶啦。同埋我就用咗2個鐘頭爬升咗308米。咁呢2個鐘頭係計埋我中間休息啊、飲水嘅時間嚟。咁我都攞翻頭先我俾大家睇嗰張路線圖，就知道而家嗰個具體位置就喺呢個紅圈位姜山。咁我哋上到嚟山頂呢度，咁啊坐低休息啊，食下嘢，飲下水，唞一陣間，我哋繼續會再行過。咁而家我哋上到呢個位呢，其實成個距離大概離我個起點啦2公里左右。但係呢段路呢，全部好多都係落山上山好斜，落山大概係40至50度到，上山都係40至50度到，但係佢樓梯都幾多下嘅，同埋佢都會有爛路。你話平路啊，啲公路嗰啲佢就冇咯，完全係呢度。所以我覺得難度都算係中等嘅。咁今日我選擇呢條路線呢，一共係大概9.6公里左右嘅，而家先至行咗20%左右。咁我睇下嚟緊後邊嗰段路要需要幾多時間。我而家睇下有咩食先。咁今日我準備咗一啲乾糧嘅，就係啲餅啦，可以補充能量嘅一啲乾果。咁行山我想飲咖啡嘅時候呢，飲呢啲我覺得係最方便嘅。我碎晒啊，咪碎咗面頭幾塊咯。反正我條腰有少少攰咯。唔係啊，因為早嗰排咧我條腰受咗傷啊嘛。你記唔記得啊？嗰次我腰痛到要食嗰隻痛博士嘅。頭先我哋講起咧，點解我條腰之前出現有問題咧？有時坐得多啊，條腰坐得衰，就會坐到啲神經咧有問題咧。嗰陣時痛咗一排，跟住我朋友介紹咗啲藥俾我食之後咧，條腰就慢慢好翻。嗰陣時我都好驚，如果我條腰有事嘅話，嚟緊我拍片啊、行山啊，我嚟緊會仲有滑雪嘅片嘅。我點樣去做呢？咁我覺得而家應該可以 handle 得到嘅。好啦，我哋出發啦！我哋喺呢度大概休息咗20分鐘左右。咁我哋而家再去下一個點。哇！呢條路非常之斜。而家我哋係落山位嚟㗎，係嘛？Hello。我哋從頭先休息完之後，後邊呢一段一直都係落山。我哋已經行咗10分鐘啦。但係佢斜度非常之斜，真係好難行呢個位。基本上全部都係一啲泥地嚟嘅。咁啊好在佢係乾咗嘅泥地，唔係濕嘅泥地。濕嘅泥地就會好跣腳，基本上係冇辦法可以行。我哋行到呢度咧，就見到有個牌寫住靈會山。咁但係我哋個目的地唔係呢度。咁後邊呢度咧，大澳道呢個方向就係我哋要去嘅方向啦。咁但係我下一個目標咧就叫做2澳碼頭嘅，呢個係我下一個嘅目的地。而家我哋距離呢個目的地大概有3.5公里左右。喂，屌，有條分岔路喎，咁我應該係向左行定向右行啊？又要睇啦。我應該係呢個牌啊，大澳道呢個位，但我都係望下 Google Map 先。咁我通常行山啦，我都會睇住個 Google Map 嘅。咁萬一當失路起上嚟嘅話，都有導航啊嘛。咁但係你話去到一啲冇信號嘅地方，而家暫時我都未遇到呢啲咁嘅問題。哇！呢度有個窿喎，係咪蛇窿嚟呢個？呢啲係蛇定咩嚟嘅？哇！呢個前面好大嚿石喎，係咦？係咪呢個窿踩落去？哇！呢度有啲生滿晒菇，呢啲菇嚟㗎係嘛？哇！硬崩崩喎呢個，呢啲咩菇嚟嘅呢啲？係真係冇，食唔食得㗎呢啲？頭先我哋咪講緊行山個信號嘅問題嘅，咁而家咧我個電話呢度係收爆晒嘅個5G。咁係因為咧，嗱你睇下呢度有個應該係就係5G 站啦，所以如果我哋行呢條行山路咧，就唔會怕冇信號嘅。而家我哋大概行咗40分鐘左右，就見到呢一個牌寫住大澳道，但係其實我哋去嗰個2澳碼頭咧，就唔應該係轉右嘅，我哋應該轉左嘅，就係我哋呢個 Google Map 呢個位就轉左，再向翻西面行。我哋而家處身於靈會山村附近，路前已經行咗一半噶啦，前面就係萬丈步。唔係因為如果我哋直接去大澳咧，就按住呢個牌行，我哋先去2澳碼頭，經過2澳碼頭沿住個海岸再去大澳，我哋行呢條路。而家行到2澳碼頭大概2點幾公里路啦，左邊就去萬丈步，我哋去右手邊呢條路。
哦，但係頭先嗰個牌嗰度咧有個分岔路，左邊叫萬象步，跟住右邊就呢條路嘅。咁兩條係咪都一樣嘅？呢條即係分岔路咧，其實就翻嚟呢度呢條線嘅。哦，即係兩邊都通嘅，兩邊通嘅。呢條我哋私家路嚟嘅，呢個鐵我哋。哦。咁嗰邊咧即係就開翻俾啲公眾人士行嘅。哦，即係頭先我行兩條路都一樣嘅。都係翻呢個路口。其實今日點解我會去揀通過二澳碼頭再去呢個大澳嘅咧？係因為如果我頭先喺嗰個位嗰度直接去大澳嘅話咧，其實我哋成程都係得個6公里左右嘅啫。但係今日我想將嗰個距離加到9點幾公里。係啦，如果大家嚟到呢個牌，兩條路都可以入得嚟嘅。咁啊，最終咧就會係翻嚟咧呢一個點嗰度，就會入翻呢條路。咁我哋可以順住呢條路咧，就會去翻二澳碼頭啦。好啦，跟住頭先咧，我哋經過嗰個點之後咧，大概行30米度，我哋會見到萬象步營地呢個牌嘅。咁我哋從呢個牌入去，跟住我哋就會行一條咁嘅山路上。哇！你唔好話喎，呢條路都好斜好難嘅都。而家我哋行咗3個鐘頭零26分鐘，呢個包埋休息啊！咁我哋爬升咗390米，行咗6.7公里。而家我哋嘅高度咧係301米。咁我哋而家大概距離二澳碼頭2公里左右啦。我哋要喺度休息下。而家太陽真係好曬，我都除晒衫嚟曬太陽。食少少嘢先，坐下先啦。我食幾塊餅啊！記住我哋嚟到郊外咧，垃圾一定要帶走啊，唔好周圍掉。呢度會有紅出嚟啊！哇！遮 Q 晒條路嗰啲草，我哋頭先好驚會唔會行錯路，咁我睇翻個 Google 個方向係 OK 嘅。我呢度睇落真係唔見咗條路喎！哇！着短褲好慘腳添。確實啊，我哋呢一段路咧就真係幾野下㗎。有時行到某一啲地方咧係見唔到條路啊，一直係俾啲草遮住晒。係啊，你點知會唔會有條蛇埋嚟及你一下嘅啫？係啊，真係咬你底啊！哇，喂，完全咁嘅喎，哇，好靚喎呢個 view。喂，死咯！喂，呢度一路直落咩位先？呢個位錯㗎，而家佢指住呢個位咧，就係而家呢條路嚟㗎。咁我點落啊？直行走到，咁直行咪行翻轉頭都唔使啊！而家直行咁，我哋變咗就唔去嗰個碼頭㗎啦。咁直接可能要向住大澳方向行㗎啦。前面有條路屈翻落去嘅，會再耐少少咯，長少少。咁我哋咁樣屈得落去嘅話，我哋係咪直接去翻大澳咧？如果我哋行呢個方向嘅話，我哋唔去二澳碼頭啦，因為我哋去二澳碼頭嘅話，又要行翻回頭路咁樣先去翻大澳㗎。咁因為頭先我哋條路出現咗問題咧，而家我哋就改路，就改成呢條路，我哋直接去大澳啦。咁我哋全長係3.7公里。有蛇嗌我啊，大佬！喺呢啲咁多草嘅路嗰度咧，我真係好驚咩咧？我驚有蛇，所以我一直行嗰陣時，我都會望住腳下邊會踩到啲咩嘢。但係我哋唔去二澳碼頭啦。走出啦！係啊！伸直隻腳。我唔想坐，我唔想坐喺度啊！伸直腳先啊！伸直隻腳。哇，好痛啊！屈到啫，即係拗柴啦，又係。呢啲將佢綁實佢就得噶啦，壓實啲啊！我頂到個。你唞先。我唔想坐喺度啊！我費事有啲蛇喺度啊！先啦，我慢慢落㗎。你覺得而家拗柴我能夠快得去邊咧？頭先我哋係行嗰啲咁嘅草叢，我諗應該足足行咗成1-2公里嘅。哇！終於有地方坐下啦！我喺度我隻腳。我諗我呢個位腫咗，咁我夾硬去勒實佢，等佢可以捱得到先。我而家仲有3公里會捱到去大澳。而家我開咗呢包果仁，可以補充翻啲能量。而家我哋處身於呢個位置咧，就係牙鷹山，已經係我哋成個路程嘅7至8成㗎啦。而家我哋上到呢個牙鷹山觀景台，我哋一共行咗4小時40分鐘，爬升咗455米，行咗8.9公里，差唔多9公里嘅啦已經。大澳就呢度，港珠澳大橋就呢度。
遠處港珠澳大橋就呢個位。哇！呢度個風景真係好靚啊！大嶼山嘅海景你睇下，而家差唔多黃昏嘅時間啦。咁今日就個天又有啲烏雲喺上面啦。你睇呢個遠處海景，最遠處嗰啲光真係好鬼死靚。頭先我哋大概就喺呢一個地方出發，上到呢個姜山，經過呢個萬丈埔，跟住沿住呢條路，跟住行到呢個牙英山。頭先我哋喺呢段路就係好多雜草，基本上見唔到路。而家我哋去到呢個星星呢一個位。咁我哋嚟緊個終點站就係大澳呢個位啦。我哋要首先落咗嚟呢度，再沿住個海邊向上行，我哋就會到終點大澳啦。喂，嗰個係咪潛艇定咩嚟嗰個？呢島嚟㗎，好似潛艇咁嘅。哇！呢度好鬼靚啊！你睇個海景正到爆啊！呢個位就係頭先我哋喺上面嗰個觀景台落到嚟，大概200-300米左右啦，就有呢個全無敵海景。而家我哋行呢條路咧，雖然冇頭先嗰條咁難啊，但係佢係不斷 S 型去落山，就好似頭文字 D 咁樣樣，係咁打 S 咯。我喺呢度咧見到一個黑色嘅嘢啊，唔知有冇人知道係咩嚟嘅咧？一個條狀，但係佢側邊有啲毛喺度喎。有冇人知道係呢個咩嚟嘅？喺我留言區嗰度留言啦。咁我而家喺個觀景台嗰度咧，行石級已經行到落嚟平路呢度啦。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已經係4點39分㗎啦。我哋足足行咗5個半鐘頭。我哋總爬升嘅數字係461米，行咗10.5公里。跟住我會見到呢度有2個牌，咁我哋要向翻大澳方向行。艱難嘅路呢，我已經行完㗎啦。咁而家沿住個海邊呢嘅平路呢，一直向住大澳方向行。嚟到呢度呢，終於係我今次嘅行程嘅尾聲啦。呢個位置已經進入大澳範圍啦。回望翻呢個夕陽真係好靚。我有一次成功行咗一個比較難行嘅山。亦都好開心啦，有呢個機會分享呢條片俾大家。其實呢，人生就好似行山咁，不斷上上落落，遇到好多唔同嘅波折。最後如果你能夠堅持落去嘅話，回頭睇翻之前嘅辛苦，都係自己一啲好寶貴嘅經歷嚟嘅。所以我每拍一條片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挑戰，但每一條片完成之後呢，再睇翻，真係好有成功感。都係一一將我所有嘅經歷記錄晒落嚟。希望我嘅片都能夠陪住大家走出人生最好嘅路。我哋行完之後呢，去食咗個飯，之後呢，就坐翻架11號巴士出翻東涌。哇！隻腳停止咗活動之後呢，行去搭車嗰陣時真係開始痛啦。之後我翻到屋企呢，除咗隻鞋體真係腫咗，搞咗好幾日先好得翻咋。非常多謝大家睇我嘅片可以睇到呢一度。未來我會繼續努力去做更多好嘅片俾大家睇。多謝大家。大家記得撳呢個掣訂閱一下我嘅頻道，支持一下。我而家手頭上仲有好多好正嘅片喺度剪緊，希望大家唔好錯過。多謝大家。